Kevin 嚟喎。你喺邊啊 ，Cherry？ 你屋企喺邊啊？我 Cherry 咧。天堂廣場係咩嚟㗎？點解有 Heaven Shopping 嘅？我嘅邊你哋喺邊啊？又踩住架車。嗨，我改咗名啦，嗨。點樣入去啊 ，Cherry？Hello Cherry，我叫喵食。聽改咗叫乜 Cherry？聽講要炸咗你屋企。有個地毯。kiss 咗啦。我只安嚟啦。咩時候佢點解死咗嘅？邊嘅真係咩意思啊？哦，我知咩意思啊？你應該又要翻過嚟啦。紅色盒啊，咩意思啊？魚嚟喎。Sheldon 要嚟啦 ，Sheldon 嚟咗啦。哦，
即係人哋出屋企，係咪呢個意思？佢嚟你屋企打劫，應該唔係想做朋友，應該係想嚟打劫。你人呢？你人呢？唔識驚啊！唔識開翻個鑼，開車好差㗎。你人呢？度假村啊，嚟唔嚟啊？我有船揸啊 ！Oh my god！我揸船先，好過癮啊！呢隻船，哇，3公里前奔啊！Oh my god！咩船嚟？咁勁嘅？你嚟唔嚟啊，Cherry？呢隻船啦，你睇住我呢個 setting 咪可以睇到咯。你等埋我一間揸船噶啦，快啲嚟啦！唔使理佢啦，直接嚟得噶啦。你唔需要理，你嚟啦！而家喺架船度等你，因為我就嚟駕駛啦，你小心啲啊！仲有30秒會駕駛，30、29、廿，再加多30秒啊！30、29、8、27、25、26、嚟啦，快啲啊！22、21、20、19，我記得你18，我上船先17、16、14，我上我架咦？哎呀，你揸定我揸？咩啊？咩事啊？你揸定我揸？我跌咗落街。你揸定我揸？你揸，我喺度休息下，好攰啊！吓？坐到啦，啱啱先坐完。你等等我試下先。先坐到，冇可能坐唔到噶。咦？啱啱仲坐到噶，咩事？你等等，你等等，應該係呢個秘密基地啦。落嚟啊！我知道呢個秘密基地，食唔食嘢啊？食下嘢先啦，好攰啊今日，食下嘢先，食住嘢傾偈。Sheldon 都唔知我哋喺嗰度，好慘啊 Sheldon！一定以為我哋拋魚，哇！呢度有嘢食啊，你埋食啊！
有呢個雪糕變細啊？點樣變細啊？教我啊！吓？哦，見到啦！哇，冇得再細啦喎！OK 啦，好細隻啦，而家佢見唔到我哋啦，而家 Charlie 咩以為我拋棄佢，係咪啊？好食。你做咁細隻，用咩得食啊？行啦，你上翻去啦。一陣間 Charlie 咩以為我哋拋棄佢，佢翻咗屋企啊！好細隻啊！我哋，哎呀，可能太細隻啦。我嗰部車同其他 Charlie 咩喺度？我玩 Apple 所趁而家 Charlie 咩喺度啊嘛，你邀埋佢啊！喂，係啊，我玩 Apple 先啊，係你哋。應該會入我哋。呢個一定快啲入嚟啦，Monkey Charlie 咩都要入埋嚟。我喺現場度等你，我喺 Shooting Right 度等你。入嚟啦，邀埋 Charlie 咩喎？Monkey Charlie 你叫乜嘢啊？Charlie 咩？或者 Monkey Charlie 咩？點？我哋Vaya, querida, Italy, Italy, sono non stai sola te se che sola story. Lấy thỉnh rồi á mà. Đúng tin tôi tụi mình vậy. 唔好話到時打爆佢啊！唔入。如果佢到時唔入我哋而家玩緊嗰隻 game，我到時打爆佢，我先頭先鬧爆佢先。啊，真而假？咁我邀佢睇下佢有咩轉變。佢又緊見咗你，我而家邀咗佢啦，睇下佢入唔入。唔入你聽日睇味道啊，知味道啊你。唔係，你下次先要知味道嘅。
佢下個星期一一定知嚟嘅，佢居然都入唔入我嘅，佢真係想死喎！睇嚟呢個僆仔，佢真係唔入啊！你再邀多次佢，如果唔入，我將佢食豬肉。快啲邀！我邀咗啦，佢唔入我，一定死定啦！佢聽日哇，佢聽日一度死得好慘。真係我真係唔接受嘅。你入咗嚟未啊，Cherry？你邀請多次，如果唔係佢就知地道噶啦。咁我邀請你入。我需要啲唔一樣，你唔搞笑嘅。你喺邊啊？我終於嚟啦！真係都想死嗰個。佢聽日就可以，佢下個星期一就可以見太。50就水入邊。50。我係呢個人啊！我係呢個筆，我係68名嗰個。幾號啊？我知我68名喎。嗰個光頭佬咧，有冇我個小號喺度啊？我有玩㗎，我小號好勁㗎。仲喺度啊！我仲係68啊！係咪見到我小號啊？嚟啦，繼續啦，一齊玩啦！入嚟啦，即刻嚟！死緊㗎啦，出得乜訓練添啊？咗未？入嚟啊！我唔玩啦，玩第二啲，我都退出咗。玩咩？玩啲咩啊？玩啲 monkey。草莓 obby， 我唔要，好難玩啊！唔玩。嘥我 Roblox 嗰個遊戲，嘥咗尋日嘥咗幾多 Roblox 啊？起碼30幾個 Roblox 啊！我唔用，我玩唔到啊嘛，我課金先玩到噶嘛。你入我呢隻 game 可以俾啲勁嘅你。
隻金沙嘅，好勁啊！我呢隻嘅，我而家玩呢隻嘅好勁，呢隻嘅唔配做 Roblox 呢隻嘅，好玩咯嗰個 game，不過嘥咗 Roblox，所以我唔覺得好玩。喺邊啊？喺邊啊？出我呢隻 game 唔用，我呢隻 game 唔用。